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嚟食燒肉例，一齊睇下佢嘅 menu，有底同埋面，只係唔同嘅語言啫，都係同一個 menu。另外呢度呢有兒童餐烤好噶啦。另外，如果你下午茶嚟，就有呢個下午茶優惠套餐。咁而家仲有啲特別嘅茶可以飲，仲有呢個極黑豚肉添啊，128蚊。如果買外賣就可以買返屋企慢慢烤。另外仲可以3款自選肉添，98蚊。鋪頭入邊嘅裝修就係咁啦，座位座無虛席，全部坐滿晒人。記得喺度俾錢，唔收現金，就係收電子支付。我哋入去啦，食嘢啦，呢個就係煮嘢食嘅爐。再睇下 Apps 有啲咩食，亦再次推介有呢個吉豚肉同埋呢個汽水，買2罐有優惠。再睇下入邊有啲咩餐嗌先。睇完咁我就嗌依幾個餐，大家睇下我嗌啲乜嘢？嘢食嗌完啦，再講多次呢個優惠，買2罐汽水送個汽水袋。食烤肉梗係要有唔同嘅汁啦，呢度都勁多選擇，有原味 BBQ 醬，之後一個蒜香醬油。食得鹹嘅可以落呢個鹽味醬，濃味嘅有呢個辣味味噌，仲有一個韓式辣醬。有沙律梗要有佢啦，胡麻醬。唔想咁寡就有一個黑胡椒或者落鹽。每張台有呢個餐具、筷子、匙羹，仲有紙巾。嚟到食做乜無限添飯？再講一次，只係收呢個電子支付。隔離睇住明星相先。嚟啦，我嘢食到啦。首先呢個就係呢個椰菜沙律，仲有泡菜。有飯，有呢個牛肉豬。第2個餐嗰度，再嚟多次牛肉豬，仲有一個牛肉湯，仲有一個凍椰菜，呢個加咗錢嘅紫菜飯，仲有隻蛋添。再嚟呢個有呢個雞啦，同埋豬肉嘅，呢個就係加錢嘅超大沙律啦，真係超大碗啊！同埋有個湯。要換個袋，梗係嗌2罐汽水啦。汽水喺度，袋就喺呢一度，記得即刻問店員拎啊！如果唔係換晒就冇啦。嚟啦，影俾大家睇烤肉啦！咁你夾筷子都要拎。
可以同你換咗個網去嘅，咁你燒完呢兩嚿。唔係佢呢個冇黐啊，呢個黐就唔係問題係係呢嚿係呢個黐啊，即係黐住個餡冇啊，你打得嚟都冇。可以同你換咗個網去。點解咁大個？你嗰個冇嘢啊？火燭。我就話你嗰個一路先一路搞啲嘢佢一路搞，一路搞。我就話等佢。哇！咁快全部肉就燒晒，嘢都食晒，張單就喺呢一度。今條片嚟到呢度，我哋下條片再食其他嘢。Goodbye。